輕鬆置業起達你家 ，Hello 大家好，我係 Mia。今日冇晒心機去影租盤啦，我聽聞呢度咧83萬可以買到一套地鐵口嘅3房單位，而且咧帶埋精裝修㗎。咁一陣咧帶大家上去睇翻，佢係堅定係樓啦。咁睇翻而家嘅位置，我係喺14號快線南約站嘅 E 出口。今期帶大家睇嘅主角咧就係前方呢個樓盤啦。咁我哋大概步行5分鐘就可以過到嚟地鐵站嘅。大概係200米嘅直線距離，咁呢度交通出行嚟講咧係非常之便利，50分鐘就可以返到福田口岸啦。周圍嘅商業配套咧都係好完善，樓下咧係有商業街啦，有食鋪嘅，步行大概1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尖沙咀購物中心，咁嗰邊咧都有沃爾瑪嘅，都可以話步行過嚟呢度咧2個站可以去到大運地鐵站，咁嗰邊咧有個7.9萬方嘅星河 Coco Park， 商業咧係好完善，咁我始終諗唔明白點解咁完善嘅配套呢度咧83萬可以買到一套全新裝修而且係3房嘅單位咧，咁呢度聽聞前期咧係要賣到120幾萬嘅，依家係屬於係大劈價30幾萬，83萬就可以買到啦。咁我真係唔知堅定係樓嘅，咁依家咧跟住 Mia 過去睇下個單位嘅情況。依家嚟到售樓中心啦，咁帶大家了解翻呢邊交通同埋配套嘅情況。黑色嘅色塊咧就係我哋今期嘅主角御景匯都，咁周邊嘅產業集群咧係好豐富嘅。我哋係位於寶龍科技城入邊啦，咁呢邊咧係有超過4000間企業喺周邊，包括新能源板塊、比亞迪以及係對面寶龍生物醫藥產業園、新材料產業集群、智能產業基地，周圍嘅名企係好集中嘅，包括有中港核、五洲龍、海倫信以及係啱啱提及到嘅新能源比亞迪。咁我哋睇翻周邊嘅一個交通嘅情況啦，呢度嘅交通係好方便嘅，離屋苑最近嘅地鐵站呢係14號線南約站，咁大概步行200米就可以過到去地鐵站啦。9個站35分鐘就可以去翻江夏北換乘4號線，大概50分鐘就可以去到福田口岸。咁或者係坐翻2號線錦龍站，去到地鐵站口嗰邊咧有 E17巴士，半個鐘可以翻到蓮塘口岸嘅。再或者係2個站去到大運地鐵站，坐永東巴士可以翻到香港嘅各大站點。咁呢度翻香港嘅交通選擇係非常多嘅。如果係坐高鐵嘅話咧，可以6個地鐵站去到屏山高鐵站，大概咧1個鐘就可以翻到香港西九龍啦。現時嘅交通嚟講咧，已經係非常成熟同埋方便嘅。咁未來咧27年咧將會開通一條軌道交通33號線。到時開通咗之後咧，大家可以去到大運再換乘翻33號城際線，30零分鐘就可以翻到機場啦。咁係可以非常值得期待嘅呢一條線。咁講翻而家嘅商業配套啦，我哋自有商業配套嘅樓下底商咧個商業街係已經係開咗啦，主要係以食鋪為主。隔離地鐵口一出嚟，隔離嗰個地塊咧係2期嘅商業。咁而家係規劃咗有10萬方喺度建設當中嘅。佢係2至到3年之後咧就會正式投入使用㗎啦。佢嘅規模咧係同京基 KK Mall 係一樣嘅。咁到時會成為呢一個板塊最大嘅商業。咁睇翻周邊嘅商業，300米咧有尖沙咀購物中心、沃爾瑪可以買翻啲日常用品啦，以及係生鮮肉菜水果嘅。行街嘅話咧都係好方便，2個站。地鐵站咧就可以去到大運地鐵站啦，7.9萬方嘅星河 Coco Park、3冇會員店都全部喺齊嗰度嘅。個商業配套嚟講咧係非常完善，咁周邊嘅生態休閒咧都係非常豐富嘅。咁我哋2個紅綠燈就可以過到去張貝郊野公園。咁屋苑咧側邊咧有個正宗高爾夫同埋牛坳水庫嘅，樓上部分單位咧都可以望到高爾夫球場嘅景觀。咁遠處少少咧有一個石鼓嶺郊野公園。咁再睇翻教育以及係醫療方面啦。咁我哋側邊咧係有一個碧新小學係已經開學，已經係投入使用當中啦。一路之隔咧有南約小學啦，以及係楓葉學校嘅。咁遠處4.7公里咧可以去翻龍城醫院，以及係龍崗區嘅人民醫院啊，龍崗區婦幼保健院。咁呢啲醫院咧全部都係喺我哋屋苑大概係4至到6公里範圍之內嘅。咁我哋而家過嚟睇下沙盤嘅情況啦。咁呢一個板塊咧
玻璃嗰個板塊咧就係二期嘅商業，而家咧係喺度施工當中嘅，咁預計咧係2-3年之後就會開通噶啦。咁到時咧就會更加方便嘅。咁依家咧係喺度施工當中噶啦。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就係離我哋最近嘅南約站嘅 E 出口，咁大概步行200米就可以過到嚟呢邊坐翻14號快線去翻各處地方啦。咁我哋再睇翻項目嘅情況，呢個項目咧佢係由7棟建築物組成嘅，一棟一單元、一棟二單元、二棟一單元、二棟二單元都係3.6米嘅商務公寓，全部都係現樓，即攞鎖匙即入住噶啦。咁前面呢3棟咧係4.5米嘅商辦公寓，咁上到2樓都係完全企得直嘅，等於係買一層送一層，實用率咧係超高。依家買咧年後就可以入住啦，咁預翻少少裝修期俾佢哋，預計咧係3月份就可以交樓嘅。咁依家咧可以揀嘅積數就唔多啦，35平方已經賣晒嘅。咁3.6米嘅商務公寓咧，主要賣緊嘅積數咧有57平、60平以及係70平。咁4.5米嘅公寓咧係賣緊76平嘅3房，咁所有單位咧都係精裝修交俾大家嘅。咁我哋公司咧亦都會額外回贈翻家電大禮包或者係物業管理費俾到大家。咁我哋講翻個收費標準啦。物業費係4.8元1平方，停車月租卡咧係250蚊1個月嘅，而且咧今期有驚喜俾到大家。之前咧呢度60平方咧要賣到120幾萬，76平方咧要賣到160幾萬嘅，依家咧60平方88萬一口價就可以攞低。咁76平方咧133萬就可以攞低啦，而且咧而家係有2套示範單位拎出嚟賣嘅，咁可以買翻70平方或者係76平方嘅示範單位，係可以拎包入住嘅。同時咧3.6米嘅層高嘅商務公寓咧係民水民電通天然氣嘅。咁我哋依家帶大家上去睇翻個單位嘅情況啦。我哋依家上到1棟2單元，咁帶大家嚟睇嘅係57平方可以做到3房嘅單位。咁呢個單位咧係今批嘅特價單位入邊咧，性價比係最高嘅，83萬咧就可以攞低一套3房啦。咁入嚟睇下，咁佢係複式單位啦。咁樓上咧係有閣樓嘅，攝影師帶大家上去睇下樓上嘅空間。咁呢個閣樓嘅空間嚟講咧，都算係比較大嘅，但係咧佢有少少不足之處啦，就係企唔直。但係咧平時我哋可以作為一個儲物嘅空間啦，或者係平時親朋戚友過嚟咧，都可以作為一個睡房嘅臨時空間嘅。佢係有扇窗可以透氣。咁作為一個睡房空間嚟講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落嚟，咁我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咁所見即所得，咁呢啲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發展商咧有同我哋做埋上下櫃啦、抽油煙機。咁呢度咧係一個電磁爐。咁呢電磁爐咧暫時係未安裝，咁到時我哋安翻入去咧就可以正常使用㗎啦。下邊呢度咧仲有個消毒櫃嘅，隔離啦星盤都係有齊。咁望翻過嚟呢度咧，佢係有一個雪櫃嘅預留空間。咁呢個空間嚟講唔算係特別大，咁大家要度翻個尺啦，再去買翻個雪櫃喺度就 OK 嘅啦。咁望翻過嚟呢個位置啦，因為係複式單位啦，所以我哋要合理利用翻啲位嘅。咁呢度就可以作為一個餐廳位啦，買翻張摺疊嘅餐台啊，或者係圓台細細地嘅都 OK 嘅。咁我哋望翻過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客廳嘅位置啦。咁呢個客廳嘅空間嚟講咧係好舒服嘅，因為咧呢度嘅跳高咧係有3.6米嘅跳高，咁個空間感嚟講咧係非常舒服。發展商都有幫我哋預留埋啲電掣位啦，咁到時咧電視就可以擺翻喺呢個位置，咁對落咧就可以擺翻張梳化。咁我哋帶大家出嚟睇下呢個露台嘅空間。咁公寓嚟講咧係有露台呢一點咧係非常難得嘅。咁我哋出嚟睇下呢個露台嘅空間嚟講咧都算係比較闊落啦。咁我撐開手嚟講咧都係好方便嘅。咁佢係有1.2米嘅一個闊度啦。咁到時咧，我哋係可以擺翻個洗衣機喺呢個位置啦，因為佢有預留到電掣位啦，以及係水位，呢啲都係配齊嘅。咁我哋望下出邊嘅景觀，咁樓下咧呢個位置咧，其實佢係一個市政公園嚟嘅。咁我哋可以見到咧，已經係鋪晒草坪㗎啦，都已經整得七七八八。咁望翻過嚟呢邊咧，我哋仲可以望翻我哋內園嘅景觀嘅。咁呢個位置咧，望出去仲可以望翻我哋遠處少少嘅山景啦，係非常開揚、好通風透氣嘅。咁我哋睇翻呢個位置啦，咁呢度咧係通天然氣嘅，咁我哋係天然氣直接可以入屋嘅。咁我哋入嚟睇下沖涼咧都可以用翻天然氣。咁入嚟睇下我哋廁所嘅情況先啦。
呢個廁所嘅空間嚟講咧都算可以嘅，大概咧係一個正方形嘅形狀。咁入嚟呢個位咧係一個企缸位，咁我企喺呢度咧轉身係完全冇問題嘅。咁一個人沖涼咧係完全 OK，呢度咧仲配埋有花灑啦。咁睇下我左手邊咧係一個馬桶位，咁呢個馬桶咧個 size 嚟講都 OK 嘅。咁望翻呢度好難得嘅係咧，佢廁所咧係有扇窗透氣嘅。咁呢個咧係同住家型嘅係一模一樣噶啦。咁望翻過嚟右手邊咧係有一個洗手池啦，以及係鏡櫃，呢啲都係配齊嘅，所見即所得。咁我哋入嚟睇下第一間睡房嘅情況。呢一間睡房嘅空間嚟講就稍微係細咗啲啦。如果大家係話作為睡房嘅空間嘅話咧，就喺呢度擺翻一張1.2米嘅床褥係 OK 嘅。咁望翻過嚟呢度咧，佢係有扇窗可以通風透氣嘅。如果大家係唔需要咁多睡房嘅空間咧，都可以作為一個功能房，可以作為我哋書房啊，或者係休閒空間都好 OK 嘅。咁我哋入嚟睇下我哋主人房啦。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就非常闊落啦。咁可以喺呢度擺翻一張1.5米嘅床啦。呢個位置咧都可以整翻一個到頂嘅衣櫃，咁儲物空間嚟講咧係完全足夠噶啦。咁睡房嘅膠標咧，裏邊係木地板，我哋出邊咧就係瓷磚嘅。咁呢啲咧全部都係我哋發展商嘅交樓標準。咁牆面咧就係白色嘅油油啦。咁樓上咧呢啲全部都係有做到全屋嘅中央空調嘅。咁呢啲全部都係我哋發展商嘅交樓標準。咁講翻呢個單位嘅報價情況啦。呢個單位嘅報價情況咧，總價咧係83萬嘅。咁首期係3成，首期係25萬。咁按10年月供嚟計咧，每個月月供咧係5900蚊一個月嘅。咁我哋依家過去睇下大積數少少嘅單位。依家上到31樓，咁帶大家嚟睇嘅係60平方3房嘅戶型。呢個朝向咧係東南朝向嚟嘅，咁非常通風透氣。我哋依家上去睇下樓上閣樓嘅空間先啦。呢個閣樓咧個空間都好闊落，有2扇透氣窗，可以通風透氣，可以作為一個臨時嘅睡房空間啦，以及係儲物室嘅空間都 OK 嘅。我哋落嚟睇下樓下嘅空間。咁呢個位置咧就係開放式嘅廚房啦。做嘅係一字型嘅操作台，咁呢個廚房比起我哋睇嘅58平方都要大好多嘅，上下櫃係做齊嘅，煮食3件套都係配齊嘅啦，抽油煙機、電磁爐以及係消毒櫃。咁望翻過嚟呢度咧，2平方其實大嘅位置咧就係大喺我哋客餐廳啦。咁呢個餐廳嘅位咧係大好多嘅，可以擺翻一張2至到4人嘅餐台都 OK， 唔使摺疊都 OK 嘅。咁我哋再睇翻呢度咧係有一個鞋櫃嘅空間。咁隔離咧就係一個雪櫃嘅空間啦。咁呢度咧可以擺翻一個2層嘅雪櫃，我哋可以上網買翻個，或者係我哋公司回贈俾大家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入嚟睇下，咁呢一間房咧係第一間睡房，呢間房嘅空間就稍微係窄咗少少，可以擺翻張1.2米嘅床喺呢度嘅。如果大家唔需要咁多睡房嘅空間，都可以作為一個休閒空間啦，作為我哋嘅書房都 OK。咁呢度咧有掛機啦，望翻過嚟呢邊咧仲有扇透氣窗嘅。咁我哋再入去睇下我哋廁所嘅情況。呢個廁所咧就喺我哋隔離啦。咁呢個位置咧個空間嚟講咧都算 OK 嘅。咁做嘅係鑽石型嘅企缸啦。咁我喺度轉身都冇問題嘅。咁我哋平時沖涼嘅話都係舒服嘅。隔離呢度咧係有個馬桶。咁我望翻我右手邊咧係有洗手池啦，鏡櫃都係有齊嘅啦。咁呢度咧係仲有一扇透氣窗嘅，可以打開通風透氣。呢啲全部都係膠標嚟嘅。咁我哋再入嚟睇下我哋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好闊落啊。咁呢個位置就可以擺翻張1.5米嘅大床喺呢度啦。呢度咧就可以整翻一個到頂嘅衣櫃。咁全部都係白色嘅油油啦，呢啲都係膠標嚟嘅。咁全屋咧都有做到中央冷氣。咁呢啲咧全部都係木地板。咁望翻過嚟呢度啦，佢係有一扇透氣窗嘅。咁呢個窗咧係東南嘅朝，呢個朝向咧係東南朝向啦。咁係比較通風同埋透氣嘅。個景觀咧同我哋個廳係一樣嘅。咁我哋過嚟睇下個廳嘅情況啦。呢個廳嘅開間咧都比我哋58平方嘅係大少少嘅，大概係2.6米嘅一個開間。咁呢個位置咧係雪櫃嘅係電視嘅預留位啦，咁就可以掛翻個電視機喺呢度。對落咧就係一個梳化位，擺翻張3、4人嘅梳化係完全 OK 嘅。呢個跳高咧大概係3.6米，係非常舒服嘅呢個廳。咁再出嚟睇下露台嘅空間。
呢個露台嘅闊度咧，大概係1.2米啦。咁我咁樣撐開手咧，都係完全靠唔到邊嘅。咁呢度咧，值得一提嘅咧，佢呢一個露台咧係用嘅係玻璃啦，所以係比較採光面係更加好嘅。咁望翻過嚟對面啦，咁呢度咧就可以擺翻個洗衣機嘅。咁上邊都有預留到電掣位、水位啦。呢個朝向咧係非常開揚嘅，咁可以望到遠處嘅山景啦，以及可以望到我哋樓下南約小學啦。隔離呢度咧就係我哋2期嘅商業啦。咁大概咧係2028年就會開通噶啦。咁樓下呢度咧仲有一個泳池，可以望翻我哋內園嘅景觀嘅。呢個景觀嚟講咧都係比較舒服嘅。咁我哋同大家講翻今期呢個單位嘅報價情況啦，總價係88萬。首期咧係27萬嘅，10年月供，每個月還款咧係6200蚊。咁除咗31樓啦，仲有20幾樓嘅單位可以揀嘅，全部都係靚樓層嚟嘅。咁如果大家想睇翻20幾樓嘅話咧，就可以過到嚟現場帶大家去睇翻噶啦。咁我哋而家帶大家過去睇下70平方嘅戶型係點樣嘅。我哋依家嚟到2棟呢一單元，咁帶大家睇呢個單位咧係70平方3房嘅，咁係唯一在售嘅一套啦，咁係示範單位嚟嘅。咁呢個位置咧係端頭位啦，比較安靜。咁我哋入嚟睇下裏邊單位嘅空間啦。咁呢個單位咧同樣都係複式單位嚟嘅。依家上去樓上帶大家睇下閣樓嘅空間先。咁呢個閣樓咧係已經做咗軟裝，以及係有裝飾啊。同埋我哋床啊都係配齊嘅啦。咁望下呢個空間咧係好闊落嘅，呢度咧全部係有做咗一啲儲藏嘅空間，可以擺下衫褲啊，或者擺下被鋪都 OK 嘅。呢度有線透氣窗啦，望翻過嚟呢度咧同樣係有個儲物空間嘅。中間呢個位咧就係一個休息休閒嘅空間啦，或者作為一個工作嘅空間都 OK。望翻過嚟呢邊咧就擺咗一張1.2米嘅床褥，58平方同埋60平方咧都可以參照翻咁樣嘅擺放嘅。我哋落去樓下帶大家睇下樓下嘅空間，樓下嘅空間咧就闊落好多啦。呢個位置過嚟睇下，就係擺咗一張4人用餐位嘅。咁望翻過嚟呢度咧係開放式嘅廚房，煮食3件套呢啲全部都係配齊嘅。咁呢啲係交標嚟嘅，因為示範單位啦，所見即所得。我哋屋入邊嘅所有嘢啦，都係加10萬蚊就可以享受到噶啦。大家係可以拎包入住嘅。咁望翻呢度咧，已經係配齊有一個雪櫃噶啦。咁望翻過嚟我哋客廳嘅情況，呢個客廳嘅開間咧係2.7米嘅，更加闊落。咁呢啲護牆板啊，以及係呢啲掛畫同埋梳化、茶几以及係電視機，呢啲全部都係包埋喺入邊嘅。上邊咧仲有一盞好靚嘅吊燈啊。咁呢層高咧係3.6米嘅，坐喺呢度睇電視都好舒服。咁出嚟睇下我哋露台嘅情況。呢個露台嘅空間咧都係好闊落嘅。呢個位置咧就擺翻個洗衣機，咁有預留水位啦、電掣位。咁我哋再望下出邊嘅景觀，呢個景觀咧好開揚嘅。咁樓下咧就係我哋嘅市政公園啦。而家已經係搞得七七八八啦。咁到時啲草坪全部生齊之外咧，咁就望出去一片綠油油，好舒服嘅。咁望翻過嚟呢度咧，仲可以望到遠處嘅公園景觀。咁個景觀嚟講咧，都算係比較開揚嘅。咁我哋入嚟再帶大家嚟睇下我哋第一間睡房。第一間睡房咧個空間嚟講咧，都比啱啱睇到2間係大好多嘅。咁係可以擺張1.2米嘅床喺呢度啦。呢度咧係有2扇窗嘅採光，個採光面會更加好。窗簾呢啲都係做齊㗎啦。咁望翻過嚟呢度咧，仲有一個到頂嘅大衣櫃，儲物空間完全足夠嘅。我哋再入嚟睇下廁所嘅情況。呢個廁所咧個企缸位就更加舒服，佢係一個正方形嘅企缸位啦。咁個轉身咧係完全冇問題嘅，一個人沖涼都好舒服。上邊咧係有花灑。咁出嚟睇下呢度咧有線透氣窗、馬桶、毛巾架、鏡櫃、洗手池，呢啲全部都係配齊嘅。咁我哋再入嚟睇下主人房啦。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咧好大啊，中間呢個位置咧就擺咗張1.5米嘅床啦，窗簾都係有齊嘅。咁呢啲咧牆紙都係好靚。咁望翻過嚟呢度咧，仲有一個到頂嘅大衣櫃，個儲物空間咧係完全足夠嘅。咁我哋講翻呢個單位嘅情況啦。呢個單位嘅報價情況咧係108萬。3成嘅首期咧係33萬，10年月供，每個月還款咧係7600蚊嘅。咁呢個係在售嘅唯一單位啦。咁如果大家係
中意嘅話咧，就嗱嗱聲過嚟睇翻。咁我哋依家再帶大家過去睇下4.5層高嘅76平方嘅三房。依家嚟到2棟4單元，咁帶大家睇呢個單位咧係76平方三房2衛嘅戶型。咁依家睇呢個單位咧係示範單位嚟嘅，因為咧而家全層喺度裝修緊，所以呢度嘅傢俬啦以及電器都係搬咗去其他地方嘅。如果大家揀翻呢個單位嘅話咧，到時呢啲傢俬家電都會搬翻過嚟。咁我哋而家入嚟睇下，因為喺度裝修緊啦，所以呢個單位咧同樣都係冇通電嘅。而家望到嘅咧全部都係自然採光啦。咁我哋入嚟睇下廚房嘅空間，呢個廚房係非常闊落嘅，3、4個人喺度煮食都冇問題。L 字形嘅一個操作台，呢度咧係有個星盤，上邊咧係有熱水器，係通天然氣嘅，上下櫃都做齊啦，煮食3件套都配齊，抽油煙機、雙爐頭嘅煮食爐，下邊咧有個消毒櫃嘅。同時呢度咧係有扇窗可以通風透氣，個採光都算 OK 嘅。咁望翻過嚟呢度啦，呢度有一個雪櫃嘅預留位啦，可以擺翻一個3層嘅雪櫃嘅。咁我哋公司都會壓個回贈俾大家。咁我哋入嚟睇下呢個位置咧係門背後嘅玄關位，就可以做翻一個到頂嘅儲物櫃空間啦。上邊做翻儲物櫃，下邊做翻鞋櫃，空間嚟講咧係完全夠嘅。咁我哋再入嚟睇下廁所嘅情況，呢個廁所咧係做咗一個3段式嘅設計，做到乾濕分離嘅。入嚟睇下個企缸位，呢個企缸位嘅空間非常闊落啊！咁佢同住家型嘅廁所咧係完全冇區別嘅。咁呢度咧係仲有扇透氣窗啦，可以通風透氣，上面花灑都係有齊嘅。咁呢度咧仲有個趟門，望翻過嚟呢度咧係一個馬桶位啦。咁出嚟睇下呢度咧係鏡櫃同埋洗手池。我哋再入嚟睇下第一間睡房嘅空間，呢間睡房嘅空間採光咧係非常靚嘅。咁呢個闊度咧，咁就可以擺翻張1.5米嘅大床喺呢度，可以做到3面落床嘅。咁再入嚟睇下呢度咧係做咗軟裝，咁呢係有一個到頂嘅大衣櫃啦，都打開睇下衣櫃裏邊嘅情況啦。衣櫃嘅深度都 OK 嘅，大概係60 cm。咁我哋嘅儲物空間都係完全夠噶啦。再睇翻個膠標，咁呢啲咧白色嘅油油以及係木地板呢啲全部都係膠標嚟嘅，全屋都有做到中央空調。咁呢個房間嘅採光面真係好好，呢個位置咧仲有一個飄窗位。咁如果大家係擺翻個電喺呢度嘅話咧，都可以作為一個休閒嘅空間嘅。咁我哋再入去睇下其他嘅空間。呢個位置咧係一個樓梯嘅儲藏室嚟嘅，大家可以作為一個家政櫃嚟使用啦。咁嗰啲掃把、拖把全部都可以擺翻喺呢個位置嘅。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廳嘅情況啦。呢度係做咗一個客餐廳一體，咁呢個位置咧就係餐廳位啦，可以擺翻張4人嘅用餐位嘅。咁上邊咧係有做到吊燈啦。咁望翻過嚟呢度，呢個餐廳嘅開間咧大概係2.7米嘅，非常闊落。呢度係做咗有個電視櫃啦。咁電視都係擺咗去其他地方，到時擺翻過嚟咧，擺翻個 sofa 喺呢度咧，個觀感係完全 OK 嘅。咁呢度嘅總層高咧係4.5米嘅跳高，咁等於係買一層送一層啦。樓上係完全企得直。咁呢個好靚嘅吊燈咧，都係示範單位嘅。咁再出嚟睇下，呢度咧係有一個露台嘅空間。咁呢個露台空間咧唔算係特別闊落嘅，但係咧發展商都已經幫我哋整咗一個滾筒式洗衣機嘅預留位啦，水位、電掣位都係有齊嘅。咁望下呢度嘅景觀，呢度嘅景觀咧望出去都係比較開揚嘅，望翻遠處嘅公園景觀啦，以及係下邊小學啦同埋泳池嘅景觀都係可以望到嘅。同埋內園遠處少少咧黃色嗰個板塊咧就係兒童嘅玩樂設施啦。咁我哋再睇翻樓上單位嘅樓上幾間睡房嘅情況啦。咁佢呢個樓梯咧都整得幾好嘅，咁我上落咧都覺得好輕鬆。呢個位置咧係作為一個工作嘅區域，係有整到工作台啊，以及係一啲儲物間嘅空間嘅，咁就擺翻張凳喺呢度咧就可以工作噶啦。咁如果大家係揀翻呢個單位嘅話咧，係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嘅，非常之方便。咁我哋再入嚟睇下裏邊嘅情況。呢度咧係第二間睡房，咁呢間睡房嘅空間咧同樣係好闊落嘅，擺翻張1.5米嘅大床，可以喺呢度3面落床嘅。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到頂嘅衣櫃啦。咁呢個衣櫃嘅 size 都 OK 嘅，兩扇門。咁望翻過嚟呢度咧，佢仲整咗一個書台嘅空間，咁就擺翻張凳就可以喺呢度睇書啊，或者係工作都可以。呢度仲有一扇透氣窗嘅。
我哋再入去睇下廁所嘅情況。咁呢個廁所嘅空間咧都算可以，有做到乾濕分離兩條式嘅一個設計。企缸位嚟講咧，一個人沖涼係 OK 嘅。上邊咧有花灑，再出嚟睇下呢度咧係有線採光面嘅，下邊呢個位置咧係馬桶、鏡櫃、洗手池，呢啲全部都係做齊嘅膠標嚟嘅。咁我哋再入去睇下主人房啦。咁呢間主人房嘅空間咧就好闊落嘅，咁就可以擺翻張1.8米嘅大床喺呢度，可以做到3面落床。望翻過嚟呢度咧，仲有一個大衣櫃。咁呢個衣櫃嘅儲物空間係完全足夠噶啦，都打開俾大家睇下裏邊嘅深度。裏邊深度大概係60 cm 嘅。咁望翻過嚟呢度，咁呢啲咧全部都係膠標嚟嘅，白色嘅油油啦，下邊咧係木地板。咁望翻呢度嘅景觀咧，主要係同我哋個廳嘅景觀係一樣嘅，都算係比較開揚，採光面係好好。咁我哋講翻呢個單位嘅情況啦。呢個單位咧係示範單位啦，所以如果大家揀翻呢個單位嘅話咧，係133萬再加翻18萬嘅裝修費。如果大家想揀翻其他單位嘅話咧，係133萬嘅。咁我哋講翻佢嘅月供嘅情況啦。如果係做按揭嘅話咧，3成首期係40萬，10年月供每個月還款係9460蚊嘅。咁76平方嘅單位咧，而家係剩翻10幾套。咁而家咧主要個樓層咧係10樓啦，以及20幾樓嘅，全部都係靚樓層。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就快啲過嚟睇翻啦。咁我哋依家落去樓下帶大家睇下周圍嘅實景。而家嚟到小區門口嘅市政公園，咁帶大家嚟睇下呢個公園啦。呢個公園而家係喺度收尾當中㗎啦，草坪係已經鋪晒，等到春天咧呢度就會好靚。我哋到時可以落嚟呢度曬曬太陽，呼吸下新鮮嘅空氣。咁今期帶大家睇嘅單位咧，就係前方嘅呢兩棟係3.6米嘅商務公寓，以及係隔離呢一棟4.5米嘅商辦公寓啦。咁睇完樓上嘅單位 ，Mia 有一個好直觀嘅感受咧，就係租不如買啦。平時帶大家睇嗰啲租盤單位咧，6、7千蚊都係租到一啲有20年樓齡嘅一啲殘殘舊舊嘅單位啦。咁呢度咧6千蚊就可以供到一套3房全新嘅單位。咁個舒適度嚟講咧，一定係比起租盤嚟講好好多嘅。咁首先咧，呢個位置咧係非常近地鐵口啦，係一個地鐵口物業嚟嘅，步行5分鐘就可以過到去14號線嘅南約站啦。返深圳嘅各個地方都係好方便。如果話返關口嘅話咧，50分鐘就可以返到福田關口，或者係坐2個站去到錦龍站，可以坐返 E17都可以返到蓮塘關口嘅。地鐵時長咧大概係個時長大概係半個鐘嘅，咁都係比較方便。雖然咧個地鐵時長咧係稍微耐返少少啦，但係咧使多20分鐘可以買到一套自己嘅物業嚟講咧，我覺得係非常值得嘅。咁呢個位置咧，除咗個交通咁便利之外咧，咁我哋樓下咧都有底商，咁有商業街啦，可以滿足翻我哋日常嘅飲食需求，以及係300米就可以去翻尖沙咀購物中心同埋沃爾瑪嘅。咁我哋平時行街睇戲食飯都有好多好去處啦。咁我哋都可以坐2個站去到大運地鐵站去行翻京基嘅行翻星河 Coco Park 啦，以及係三武會員店嘅。咁呢啲大大細細嘅商場咧，我哋過去都係好方便。咁呢度咧，除咗係交通以及係商場咁便利之外咧，我哋屋苑咧門口就有一個咁靚嘅市政公園，同埋裏邊咧都係一個2樓係有一個空中平台嘅。咁嗰邊咧有泳池啦，同埋兒童嘅玩樂設施。咁最主要咧，我哋今期帶大家睇嘅單位咧，無論係3.6米層高以及係4.5米層高咧，全部都係住家型嘅公寓嚟嘅。咁係通天然氣啦，有露台，包括係廁所咧都係有窗嘅，係明廁嘅設計啦。最關鍵嘅咧係今期帶大家睇嘅單位咧，真係平靚正嘅。83萬可以買到一套全新嘅3房單位，呢個價錢咧，你係望勻成個深圳咧，你都係揾唔到嘅。依家個積數咧就唔多噶啦，總共加埋嚟就剩翻10幾套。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嗱嗱聲聯繫翻 Mia 過嚟睇翻呢度嘅單位啦。咁而家係接近係星期6日噶啦，咁到時咧會更加多嘅客人過嚟。咁如果大家唔想走寶嘅話咧，就快啲聯繫 Mia 過嚟睇翻。
上方有2個二維碼，歡迎大家掃碼添加 Mia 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如果大家覺得本期嘅分享唔錯嘅話，唔該幫手點 like 支持下，同時 follow 埋我哋嘅頻道，我哋持續更新深圳嘅樓市情況俾到大家。下期再見。